今日介紹嘅係紅仔朱古力同埋芝士條。呢個係日本嘅芝士條，呢個都係日本嘅熊貓朱古力糖。好，咁我哋就開食芝士條先啦。好，我哋攞佢出嚟先。佢咧就係黃色㗎，咁基本啦係黃色嘅。咁基本係一條好似一條長方形，唔係長方形嘅嘢啦。好，咁我哋試食啦。其實幾好味嘅，好少好味。不過側邊咧，嗰啲我唔知係咪魷魚鬚啊，嗰啲 O K 嘅，不過中間嗰個就乾咗啲咯。好，跟住我哋就食呢個日本嘅熊貓朱古力多，就係呢個啦。有3款㗎。係，有3款嘅，有呢個啦，呢個啦，仲有好多個嘅。好，咁我哋試食一個先啦。好啊。我試食呢個先。我都試食呢，我試食呢個。佢分開一粒波㗎然後咯。佢分開一粒波咁樣嘅，其實都幾得意下㗎。佢分開一粒好，波。我而家試食啦。嗱，佢咧圓形嘅球體嘅，白色嘅。係啊。有咩味道啦？係冬甩嘅味啊！有煲仔啊，好似煲子啊，甜公公嘅。同普通嘅糖冇乜分別，幾好味嘅，不過硬咗少少咯呢個。嚟。咁阿樂，你中意食呢個多啲定係呢個多啲啊？我啊，係啊。你中意食呢個多啲啊？我就中意食呢一個多啲啊。好啦，咁你哋可能問邊度買嘅？呢個係喺沙田圍定係沙田嘅樓上買嘅，喺樓上。同埋呢個都係啊！呢個呢個都係哦。呢個都係。好啊，咁我哋今日拍完啦，好，拜拜。今日我哋只係介紹咁多啫，拜拜。